咁我想問埋今日蒼井空老師咧嚟咗香港，兩位男士有冇嚟？咁你揸住啊！蒼井蒼井空老師，好似知名係應該唔識喎。哦，唔係我知，但係我啱先知佢嚟咗香港。而家係尖東，你哋會唔會都想去朝聖下？哦，如果有我哋嗰個考遇嘅話都可以嘅。我想睇下我哋嗰個配樂嗰個叫咩名？哦，波多野結衣，唔係波多野結衣。好正常啊，後生仔，好正常，好正常，後生仔好正常，唔需要怕醜。寬恕佢係咪先？使乜寬恕啊？好正常啫。好正常嘅。秋生有冇諗過去見嗰位老師啊？咁啊？啊，邊位老師啊？蒼井空老師，蒼井空老師。唔知邊個嚟喎我。認識下嗰個。我認識啊，叫 Josh 帶入講認識啊。啊 Josh 話認識啊，啱啱叫 Josh 介紹俾識你咯。做咩嘅？佢而家係演員嚟嘅。係咯，我要好犀利㗎。佢演戲都犀利。係。好。